呢題係2022年 M2 嘅第8題。嗱，咁咧佢就俾咗個 system of linear equations 你啦。咁就 A part 咧，佢就話假設咧E 咧係有 unit 嘅 solution，咁咧就叫你揾翻個 Y 出嚟啦。好嗱，咁我哋咧就用個 Chemnitz rule 嚟計 A part 啦。好嗱，咁首先咧就計翻個左邊嗰個 coefficient matrix 嘅 determinant 出嚟先啦。好嗱，咁因為佢係有 unit 嘅 solution 嘅話咧，咁所以呢個答案就會唔等於0啦。好嗱，咁我哋咧就將佢拆開佢啦。好嗱，咁我即係抄多2行過嚟。好，咁乘嘅時候就將呢3個咁樣乘就係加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就會有 A3 次加8，跟住呢個係減1啦。好啦，跟住就調翻轉呢3個就減咁樣啦。好，咁所以咧就變咗做減負2A，咁即係變咗做加2A啦。咁跟住嗰個都係加2A，再加2A。好啦，咁所以呢個就變咗做 A3 次加6A 加7咁樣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計 Y 啊嘛，咁咧就將呢一行取代Y 嗰行嘅 coefficient， 咁咧就再計個 determinant 啦。咁我叫個做 delta Y 啦。好啦，咁 delta Y 咧就係再計多一次，咁咧就淨係中間嗰行換咗右邊嗰行啦。咁呢行照抄啦。好，咁我哋抄多2行過右邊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呢3個咁樣乘啦，就加啦。好啦，咁要乘埋就係4A square， 跟住呢個乘埋咧就變咗做16K 加 K square。好啦，跟住嗰3行就調翻轉就係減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就會有個減負8即係加8啦，跟住就減2個 AK square， 跟住呢度變咗做減負即係加啦4個 AK。好嗱，咁跟住咧，所以個 Y 咧就係用個 Chemnitz rule 啦，就將頭先呢個答案擺喺上面，跟住就除翻呢一個，咁我分母唔會係0啦。係啦，咁啊做完 A part， 好啦，跟住咧到 B part 咧，佢就提到今次咧就話個 E 如果係有 infinitely many solutions， 即係無限咁多答案，咁就叫你揾翻E 嘅答案出嚟啦。好嗱，咁我哋咧其實頭先咧A part 咧就已經揾咗呢一個個 determinant 啦。咁就A part 就係話，因為如果有unit 嘅 solution 嘅時候咧，咁 A part 咧就係呢一個唔等於0嘅嘛。咁而 B part 咧咁就相反啦。如果係有無限咁多答案嘅時候咧，咁應該咧就要呢個答案係等於0咯。嗱，我哋利用呢個關係咧，求翻個 A 出嚟先啦。咁就係如果因為 E 係有無限咁多答案啦，咁所以個呢個 determinant 答案就會係等於0嘅。好啦，咁咧所以 A3 次加6A 加7咧就要等於0。好，咁我哋跟住點樣solve 呢條式咧？呢度係3次嘅喎，咁我哋咧就要自己咧睇成咧當一個 polynomial 咁樣啦。咁我哋自己試翻啲 factor 出嚟嘅。嗱，咁我哋咧就代啲數字落去啦，揾下邊個數字代落去會等於0咁樣啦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咧佢咧呢度有1啦，呢個6，呢個7咧。咁如果我走去代個 A 係-1嘅話咧，咁呢個咧就變咗做-1嘅3次加6乘-1加7，咁咧變咗做-1減6加7，咁咧就會砌到呢個0嚟嘅。好，如果呢個0嘅話咧，咁即係 A 加1就係個 FA 個 factor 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用長除啦。
將佢 factorize 佢，咁所以變咗做 a square，a 3次加 a square 咁樣啦，上減下咁即係負 a square 加6a，呢個減 a 咁樣咯，跟住變咗做7a 加7，咁即係加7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呢個 factorize 做 a 加1，跟住另外一個就係 a square 減 a 加7等於0咁樣啦。好嗱，咁我哋分開睇啦。咁如果前面呢個係0，咁即係 a 等於負1啦。而後面嗰嚿咧，嗱呢個咧你會計到個 delta 係細過0嘅。a 2次減 4ac， 咁咧就變咗做1減28，即係負27細過0。咁所以呢邊係冇 roots 嘅，冇 real roots 啦。咁所以咁呢個 a 就係等於負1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首先咧就將 a 等於負1咧代翻落去呢啲位度先，代翻落去。好啦，咁咧所以咧就會變咗做負1，跟住呢個係2，負1，跟住負1，負1，2。係啦，將啲 a 變晒做負1先啦。咁左邊嗰啲全部數字嚟嘅。好啦，而右手邊咧，咁就係4k square 啦。好嗱，咁我哋跟住咧將佢快減去。嗱，第一行就唔喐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咧，要想辦法變到呢個係0啊嘛。如果呢個係0嘅話咧，咁即係應該將第二行減第一行啦，係咪？即係應該將第二行減第一行就變成第二行。好啦，咁跟住負1減翻上面一個咧，變咗做呢個係變咗做負3啦。跟住2減負1，呢個變咗做正3啦。跟住4減上面嗰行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又要呢個位變做0啊嘛。如果呢個位變做0嘅話咧，咁應該將第三行加翻2倍第一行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將第三行加翻2倍第一行，咁所以呢個咧就變咗做負1加2乘2。好啦，咁所以呢個咧就會變咗做3啦。跟住負1加負1乘2，咁所以呢個變咗做負3啦。跟住呢一個變咗做 k square 加8k 咁樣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再下一步咧，我哋就要抄呢度先啊。呢行照抄啦。好啦，呢個0，咁下一行要令到呢個位都係0啊嘛。咁應該咧就係將第三行加第二行啦，係咪？將第三行同第二行加埋咁樣。好啦，咁呢兩個加埋係0咗，呢兩個加埋都係0咗，跟住將呢兩個加埋放喺下面咁樣咯。好嗱，咁如果要有無限咁多個答案咧，咁就應該要呢個位都要0埋啊嘛，係咪？如果唔係就，如果呢個唔係0，就會係no solution 冇答案噶嘛。咁我哋而家要有無限咁多個答案噶嘛，咁所以咧個 k square 加 4k 加4咧都要等於0嘅。好啦，咁呢個變咗做一個 whole square，咁即係 k 咪等於-2咯。好啦，咁如果 k 係-2嘅話咧，咁我哋再代翻晒入去呢度，咁咧就會變咗做呢個嗱，左邊照晒先啦。好啦，咁4乘-2，咁呢個變咗做-8咯。跟住第二個係4減4乘-2啊嘛，咁所以咧呢個就會變咗做4加8，咁呢個就係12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呢個係0啦。好啦，咁第二行不如再將佢除以3先啦。
咁所以呢個變咗做負一一，呢個變咗做4啦，咁樣咯。好嗱，咁所以啦，跟住我哋就睇上面嗰兩行啦。咁我哋當個 t 當個 x 係2z 係 t 啦。如果 2z 係 t，即係 t 係一個 real number 啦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塞翻落呢條式度。咁呢條式即係負 y 加 2z 等於4。咁即係y 等於2z減4。咁所以 y 就會係 t 減4啦。好啦，跟住再睇上面第一條式。呢條即係負 x 加 2y 減 2z 等於負8。好啦，咁我 x 搬去右邊啦。咁即係 2y 減 2z 加8。等於 x， 好啦，咁我代翻落去啦。x 等於 2y，y 就係 t 減4啦，2z 就係 t 咁樣啦。咁即係2t 減8減 t 加8，咁咧變翻做 t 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計到咧，如果 2z 係 t 嘅時候咧 ，y 就係呢一個，咁 x 咧就係呢一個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擺翻好佢咧，我哋就寫翻啦。所以個 solution 就會係嗱 x 咧就係 t 啦，跟住個 y 就要係 t 減4啦，跟住個2z就係 t 啦，咁 t 咧就係